但係你話嗰個有錢仔呢，都唔知幾冤氣嘅。仲好講，你捉到鹿都唔會脫角啦。阿岳，而家你鹿就捉咗啦，如果你仲唔會脫角，我哋下半世點靠邊個咧？都係佢當初太笨嘅，點解捉到鹿都唔會脫角得嘅？你同我嗰陣係咁以翻喺寫字樓簽積嘅咋？你捉到鹿都唔曉脫角，你話你笨唔笨呢？梗係咧，而家你阿爸爸查出金上雲啊，係大有錢佬嚟噶。我哋捉鹿都唔識脫角。放佢，咁豈不是捉到鹿都唔識脫角？佢話馮寶寶，咁你就俾佢走甩咗啦。你捉到鹿都唔會脫角啊！你仲有面目嚟見我？捉到鹿都唔會脫角，攞多啲啦嘛！你估人中尾㗎？真係睇你唔出啦！捉到鹿你都唔會脫角啊！啊，原來嗰個就叫做小命女啊！師傅啊，我真係捉咗鹿都唔會脫角啦！